所以唔使講咁多。你見到佢出邊個包，你知道佢係一個好好味嘅沙律豆腐係咪？哇！呢一對鞋唔係講笑，佢係咁好似倉鼠咁喺度轉啦。到此一遊，直扎。大家好，我係團長，中意多謝你又嚟探我啦。我而家身處喺 Amsterdam 嘅紅燈區。喂，唔得，死火落雨，我要翻去攞翻件褸出嚟先。鏡頭住，我已經補翻我裝備啦。哎呀，棘啊，又落雨啦。點解我會嚟咗紅燈區呢？好簡單，因為我今次唔小心住咗入嚟紅燈區。好啊，翻到嚟我酒店啦，唔係 hostel 啊。夜晚就係咁啦。你點會諗到你係入緊個 hostel 啊？今日音樂已經細聲咗啦，但係咧都係一樣一大陣煙味嘅。但係咧乜嘢都唔緊要嘅，都冇咗我第一次探索 Amsterdam 呢一個地方。琴晚我一嚟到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好靚啊，所以咧我係急不及待今朝一早起身就帶大家去睇我琴日睇到嘅嘢。喺呢一個紅燈區咧，其實日頭嘅話咧，我覺得好似我之前喺巴塞隆拿住嘅嗰條街啊。咁兩旁咧，你見到佢全部都係食大麻啊、性用品店啊，咁但係都係歡欣嘅氣氛嘅，未至於係好危險咁樣嘅感覺。咁好啦，咁啊今次咧我嘅 Amsterdam 之旅咧，我應承大家，我將會帶大家去發掘好多荷蘭嘅傳統特色美食嘅。哇！就喺呢度啦，係咪超級靚啊？其實現場睇咧，呢個位都幾特別㗎，因為咧我哋譬如睇嗰啲大埔唔係。大澳漁村嗰啲咧，你見到喺個河隔離嘅樓咧，永遠下邊咧有一支嘢咁樣去撐起佢，你見到空心嘅。但係呢一度唔係咯，佢好似係我唔知點講啊，好似浸咗上去咁啊！我唔知佢點樣造成啊！咁佢下邊嗰度咪成日都浸住咯。好得意㗎，去呢一度咧好多呢一啲嘅即係輕軌列車啦，跟住咧隔離就會有人行又有單車行，好得意，好似一齊 share 同一條路咁樣。車又嚟啦！嗨，你見唔見到佢同你 say hi 啊？好鬼正噶！頭先啊見到阿司機舉高手，我以為你想鬧我，佢話：喂，企埋啲啊！原來唔係啊，係同我 say hello 啊！我從來未見過一個城市係多單車到咁嘅地步。呢度嗱，仲未完啊！放眼埋去。呢度再遠啲啊，都仲係好多單車，哇，好靚啊！呢一度就係好多人嚟到 Amsterdam 都會打卡嘅，就係有2排屋，跟住中間係有一條河嘅，冇人同我揸機，就唯有靠腳架啦。到此一遊，直扎。I will get bacon, apple, any traditional drinks here. Well, it's early for alcohol, I think, right? 又話第一餐就嚟到荷蘭咧，一定要試嘅 pancake。唔知點解咧，佢哋嘅 pancake 係好出名嘅喎。咁啊，我嚟到呢一個咧，好多年歷史啊，1973年開始嘅。咁啊，最開心係咩咧？最開心咪遇到個靚姐姐啊，好 nice 嘅。咁咧，我就嗌咗個熱朱古力，佢話我幫你加啲花生嘢，加啲棉花糖上去。佢咧呢度咧所有嘅嘢飲咧都會送一個咁樣嘅，我敷唔敷到啊？送一個咁樣嘅華夫餅嘅，係佢呢度嘅signature。哇！幸福！好香啊！我呢個咧就揀咗煙肉唔記得咗添。煙肉蘋果
蛋就另外就加咗芝士，因為咧呢度嘅店員佢話推介，如果你加芝士嘅話，佢就會出邊咧有啲好似脆 crispy 咁樣嘅感覺嘅。我估唔到佢個蛋咧，居然係一個窿邊蛋咁樣煎完劈落去，我以為點樣都會係融入咗入去噶嘛。OK， 佢都係有啲蛋漿嘅。我先試下呢個原味先。已經見到有一個，有個蘋果片喺度啊！見唔見啦？有個蘋果片嘅。佢個 pancake 咧，你唔好見佢好似咁樣薄薄咁樣一塊，但係唔係，你咬落去咧都係會有嗰種綿綿嘅口感啊！我諗到似咩？佢呢個真係似西式嘅薄餐。我哋平時喺酒樓食嗰啲薄餐咧，因為我自己就好中意食薄餐嘅。見到佢呢度有好多呢啲本地嘅糖漿，雖然又甜又鹹，我唔知咁樣好唔好，但係我覺得可以加下試下先。加呢個醬係超好味啊！鹹嘅 pancake 加個甜嘅甜醬，超好味。我決定要大規模咁加呢個醬，超好味啊！出到嚟咧，天空放晴啦！頭先喺入邊食 pancake 嘅時候咧，聽到個店員傾偈啊，嗰個女仔講啊，哇，出邊出太陽啦！跟住個男仔話：係啊，係時候收工出去玩啊！我覺得佢呢一間鋪頭嘅店員咧，真係互相感染嘅，大家咧都係好超啊，好開心咁樣嘅。咁啊，而家就冇乜行程，咁啊周圍行下啦，睇下有啲乜嘢靚嘢啦。我發現咧呢一條河咧同頭先又有啲唔同嘅喎，佢呢度咧係有啲船屋㗎，即係真係啲人會喺入邊住咁樣嘅。跟住咧見到咧有班僆仔喺度划艇，我極度懷疑呢架艇係佢哋見到然後就咁樣撐過嚟。我估下，我自己諗啫。你回頭一轉，見到張彩虹啊！落冰雹啊！我身後佢有啲攤檔仔，我本身咧諗住帶大家睇下有冇 Amsterdam 嘅 Christmas Market 可以行下，但係發現咧佢呢度都開得幾遲㗎，12月中左右佢哋先開。咁但係呢一度咧就有幾檔口仔啦，咁我哋睇下佢呢度會有啲咩傳統嘅嘢食咁啊食下。我話呢一個咧甜嘅餅。我都未見過，咁呢啲咧就真係窩夫啦。點解佢呢個叫做杜拜窩夫嘅咧？呢一個有啲香喎。佢而家咧聞落去係有啲似我哋嗰種沙翁嘅味道嚟嘅。哇！完全睇唔明係乜嘢。呢個我連幾多錢我都唔係好識睇嘅。呢個5蚊6個咧，呢個得意啊！佢咧係叫做唔知乜嘢 burger。係一個甜嘅 burger。好，直擊下隔離呢一間就咁見到啦。佢係賣嗰啲腸仔啊、漢堡啊、宵夜嘅，仲有呢一個沙爹添。Is it chocolate or mulled wine？隔離咧就係可以溜冰啦。行下見到好嘢食啊！真係咧，頭先咁啱經過，跟住見到聞到好香，見到好多人，好多都係本地人喺度食。咁啊，我就好奇啦，望下個靚仔整緊啲乜嘢啦。咁我就見到佢咧就係即係用夾啲嘢落個包度，即係好似整緊三文治咁樣。但係佢嗰啲包咧，我見到佢係整到熱辣辣出晒煙咁樣嘅。咁啊，我都諗緊，我喺個窗口望住，諗緊食唔食嘅時候，見到個靚仔望住我一笑，咁我就入嚟啦嚇，咁我就入到去買咗呢一個。佢呢一個咧出邊咧係sourdough嚟嘅。我唔講咁多嘢先，因為凍啊，頭先係熱辣辣嘅。
真係唔使講咁多。你見到佢出邊個包，你知道佢係一個好好味嘅沙律豆腐係咪？平時沙律豆腐好似係一個咁樣嘅形狀啊，多數都係一片噶嘛。但係佢呢一個咧，佢係咁樣一對橫切面一塊，中間界開。你呢度成個面咧都係脆卜卜，但係佢入邊咧就係咁樣軟腍腍嘅，跟住加咗入邊咧，佢係超級多ham，好似唔使錢咁啊！哇，咁好似唔使錢咁，當然都要錢啦。咁就嗌埋個嘢飲，16歐。佢係有個餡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加咗啲 cream cheese 啊，超級多嘅 ham，因為有啲青瓜，中和下解下膩，幾好，唔錯。佢整完之後咧，係另外一個靚仔 Joey 咁樣，跟住我 You are my destiny 咁樣擰轉頭笑一笑俾我死個，哇！我見到個包咁大個，我又開心；見到佢咁靚仔，我又開心啊！就係咁啊！頭先我就好似佢哋咁，企喺個門口度啊，食唔食好咧？食唔食好咧？哇！3點幾已經天黑啦！入夜之後嘅 Amsterdam 咧，又係另一種好靚嘅味道啊！可以係爭好遠㗎。如果咧你去咗我今朝即係我住嗰個地方紅燈區咧，係完全另外一個感覺。咁但係咧嚟翻呢一邊運河，即係呢個運河呢邊區咧，其實好得意嘅 Amsterdam。你咧用個地圖去即係上面咁睇咧，你見到佢成個地區咧都係俾啲運河間住咁樣分開咗嘅。佢每一個運河旁邊咧都係有好多一啲嘅小店嘅。你一嚟呢一邊嘅話咧，就會係成個係好寧靜、好舒服嘅 vibe 啦。但係咧，你去翻市中心嗰邊咧，就係哇，好忙亂咁樣嘅。Hola buenos días，早晨大家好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去一個風車村。點解我要同大家講西班牙文呢？因為要同大家分享令高達最新嘅 promotion 啊！除咗西班牙文之外，我仲喺令高達學過法文，而家我就身處喺法國巴黎，係我喺令高達學完法文之後第一次再嚟法國，我發現成個世界都唔同。一路上我見到有好多字原來我都識講。Je vis avec le cœur, sauf with heart. Paris est aussi fort maison。同埋係更加有勇氣同人哋用我好僅餘嘅法文傾偈。Je peux prendre une photo avec you？ 因為我喺令高達學法文已經過咗一段時間啦，所以我嚟之前咧專登上翻2堂，哇！感覺真係翻晒嚟。Attention s'il vous plaît。令高達係網上形式上堂，每堂1個鐘，基本上24/7隨時都有堂上，可以學到呢幾種語言。最近仲新加咗意大利文添，你可以揀啱自己嘅程度同埋課題。好似我咁，就梗係揀去旅行即時用到嘅嚟溫下書啦。問下幾多錢，落下單，只要重溫下就即刻用到。上堂係1位老師對最多5位學生，大家都可以跟住 notes 輪流答，可以練到 listening， 又可以練到開口講。即係我覺得如果大家對歐洲文化有興趣，就算唔係話我3個月後要嚟去旅行，大家學咗先，學嘅過程都好好玩㗎啦。最緊要咧就係而家令高達有練到最大真係最大嘅 Black Friday 優惠啊！無論你係報佢哋嘅 flexible 班，即係你中意咩時候上堂都得，又或者係報我之前報嘅衝刺班，即係挑戰喺2個月內上30堂或者60堂嘅衝刺班，都可以有超抵嘅優惠，最低係低至5折㗎。即刻試下佢哋7日嘅免費試用，上3堂嘅 group class 或者1堂嘅私人班都係完全免費㗎。哇！我嚟到呢度之後呢，我真係覺得我要再上啦。好搞笑啊！嚟自世界各地嘅鴨仔團，我哋嚟到風車村啦！好靚啊你！
我哋而家第一站咧就嚟到呢一個嘅木屐製造廠。咁啊，大家咧嚟荷蘭咧，成日都會見到好多嗰啲紀念品咧，就係嗰啲嘅木屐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其實你又知唔知點解木屐係荷蘭咁出名嘅紀念品咧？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去參觀一個佢會即場去製造個木屐俾你睇嘅。其實我都未係認識好多，咁啊大家睇下我再同大家講啊。頭先咧就係喺呢一個地方去示範俾我哋睇點樣去整個木屐嘅。佢真係有一嚿咁樣長方形嘅木頭啦，跟住之後就放喺個機器嗰度，佢會跟住一個帽喺度轉完個外表之後咧，就會拎去另外一部機嗰度，又繼續轉個窿出嚟，跟住咧你就會整到一個，睇下先。你就會整到一個咁平滑嘅木屐出嚟㗎啦。跟住佢咧個好搞笑啊！佢話咧大家都話呢一個係手工製嘅，但係頭先咧全部都係機器。咁佢哋手工製咧就係去到最後咧，呢度咧會有一嚿嘢突出嚟嘅。咁咧佢就會用個手去得走嗰一個木。呢一個就係佢手工製嘅地方啦。跟住好得意喎，你見到佢呢嚿咧咁樣一嚿乾真真嘅木頭啦，佢做完之後咧，佢係會倒水出嚟喎。咁真係講緊佢係因為一嚿木咧，木其實係有水分噶嘛，佢真係咁樣，呼，跟住咧就倒咗啲水出嚟。跟住佢又好搞笑啊，佢話呼。嗰啲唔係我啲口水嚟㗎，係真係木頭嘅水嚟㗎。哇！但係我真係好難想像大家點樣可以着到呢嚿用木頭去做嘅鞋呢？頭先問咗佢呢，我話當初點解會去做呢一啲鞋呢？我開頭就係諗緊，可能會唔會係古代嘅時候，即係諗唔到用咩材料去做鞋，咁就即係好多木頭就用木頭做啦。咁佢就話：哦，原來係安全嘅因素喎，係因為安全。但係即係安全嚟講，你要着一對咁厚嘅木鞋，其實都幾痛苦嘅喎。好似呢度咁樣一對咧，就54歐600中400幾蚊啦，呢一對。今日真係天公造美啊！天氣非常之好，雖然都有少少雲，但係起碼都係見到藍色同埋綠色啊！咁其實我今次呢個團呢，我都係前幾日先報㗎咋，喺 Klook 嗰度報500蚊，咁就包埋晏晝飯嘅。咁喺 Amsterdam 咧有2個好出名嘅風車村，呢一個咧就近啲市區，大概係半個鐘就到㗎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遠啲，咁但係個分別係咩咧？呢一個其實佢係一個即係你當係人造嘅風車村啦，即係佢將以前17、18世紀嘅風車村去即係打造翻出嚟，變咗一個大型嘅露天博物館。咁另外嗰個咧就真㗎啦，係堅㗎啦，見到嘅咧係真係以前嘅嗰啲屋嚟嘅。我最中意呢度咧，雖然佢係人工打造，但係咧佢都會有呢一啲嘅小鴨仔，有啲嘅動物仔。呢度有間屋係 free entrance 嘅，唔知係睇啲咩嘅咧，一齊睇下啦。哦，呢度係芝士製造廠，真定假㗎？假嘅，發泡膠嚟嘅。哦，呢度可以試食喎。唔錯，哇！呢個好得意喎 ，sparkling wine 嘅芝士，呢個就唔係好有嗰個味。最後試埋呢一個 coconut 椰子味嘅，哇！呢個真係一放口，好重椰子味，好得意呢個。哇！呢度好得意啊，佢真係有呢個小動物㗎。呢隻係咩嚟㗎？睇唔到。羊咩？好得意啊！未見過咁樣顏色㗎，好似乳牛咁嘅顏色嘅，因為一見到羊咩又諗起寶貝小豬乜。羊咩？細個好中意睇寶貝小豬乜嘅大佬。你試下走入第一架風車嘅話，呢個哥哥仔好搞笑喎！佢哋真係工作緊定係佢玩緊呢？佢係咁好似倉鼠咁喺度轉啦。哦，佢呢一度咧，你買飛就可以上去嘅，咁但係唔買飛咧，你都可以喺度感受下呢一間嘅小店。呢個好似我哋年宵玩嗰啲風車咁啊，風力發電到啊！真係嚟到呢一度咧，先見到，咦？對個風車點解下邊仲有一大嚿好似屋咁樣嘅？原來佢真係以前嗰啲風車咧，就係直接喺上面發電啦，咁然後咧就係提供電力俾嗰個工廠，去令到佢可以有生產嘅能力嘅。
大概就係咁啦。而家咧，我哋講行程啊，喺呢個風車村咧，得大概9個字左右嘅。我拍得嚟咧，我自己都冇時間感受。不過唔緊要嚇，我覺得嚟到呢一度咧，感受下嗰種荷蘭鄉村嘅味道咧，都唔錯嘅。Mainly in the wetlands, in the wet parts of those countries. Because modest people used to region nearby, some house. You will see cows. 哇，好靚啊！我除咗講好靚，都唔知講啲咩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一個小鎮叫 Edam 啊，類似啦嚇。EDAM 咁咧就佢本身出名咧係因為佢之前喺度出啲芝士咁嚟到呢一度咧，你睇下，簡直係好似去咗幅畫入邊咁啊，係咪啊？大家留意下，呢一度嘅屋咧都係挨住嗰個運河噶，每間屋咧前面都有個船嘅，係嘛？佢哋咧可能去探唔同嘅朋友咧，就係走出嚟，跟住撻着自己一架船又衝咁樣。其實今日咁樣 join 團行得幾好，即係咧，如果嚟到呢啲嘅小鎮咧，自己行都唔知行啲咩，有班同伴一齊，有傻家家咁喺度行下，我覺得幾得意嘅。嚟到呢度咧，我知道點解啲人要着木鞋啦。佢唔係話安全咁簡單，係保護啊，保護隻腳啊。因為咧荷蘭你見到佢即係有咁多啲運河咧，其實佢好多地方咧都係成日都好低啊，好似即係濕住腳咁樣。咁所以咧嗱，你着皮又唔得啦，係嘛？着膠鞋又得唔得咧？膠鞋咧唔夠保暖，咁所以咧原來係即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都仲有人會着木鞋嘅。咁但係多數可能係即係一啲 worker 衫，佢哋要長期隻腳接觸水嘅，咁就會着嗰啲木鞋去保暖咯。哇，都唔容易啊，咁鬼重啊！That's left. New York. 轉下間，我哋就嚟做食晏晝嘅時間啦。從頭先個小鎮咧，就嚟到呢一個呢個搞笑個名叫啊科靈丹福倫丹啊！我成日聽下導遊講咧話科靈丹哦，福倫丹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小小嘅漁村嚟嘅，感覺上咧就好似去到香港嘅長洲咁。呢個就係荷蘭嘅長洲啦。Yes please, thank you。咁啊，等一陣咧，轉頭就會帶你哋出去睇啦。而家咧，我就要食我嘅晏晝飯，超級香，因為呢度係一個小漁村啦。咁所以咧，一定要揀佢哋嘅魚食。咁我呢個咧係我喺個 package 度揀咗包 lunch。我見啲人嘅 review 都唔錯，咁所以我就包。咁有啲人咧就唔包嘅話，佢哋就喺出邊附近食嘅。呢度都有好多餐廳嘅選擇嘅。有 like after 5 seconds. After 5 seconds. Yeah. Excellent. Thank you. Lekker. Enjoy. Yeah. That is eet smakelijk. Eet smakelijk. Enjoy. Eet smakelijk. 我開頭以為個魚咧會好似炸魚薯條咁，但係唔係喎。呢個樣好似好唔錯喎。佢呢個係 cooked fish 啊，佢雖然係炸，但係唔會好油膩。咁樣咬落去嗰啲肉咧係好結實嘅，你睇都睇到啊，好結實嘅。果然喺漁村咧係會食到呢種紅豆豆嘅魚啊！嗌咗一個湯，嗌咗一個佢推介嘅湯，呢個係番茄湯。佢度環境咧好正，好似去咗一個聖誕小村咁啊！跟住度所有嗰啲細聲啲講，所有嗰啲 waiter 哥哥咧好靚仔，1.8米，好靚仔。凍冰冰嘅時候飲一碗湯，真係你都冇話唔幸福啊！
哇！出到嚟啊，因為靚到痹啊！呢度就係頭先嗰間餐廳啦。跟住呢度咧，呢度沿路行過去，應該都係有啲鋪頭仔嘅。不過佢呢一度咧都秉承咗長洲嘅味道，就係好多咧都變咗係旅遊嘅鋪頭，俾你買啲手信啊咁樣。哇！佢都係着緊頭先我哋睇嗰啲木鞋喎，真係着㗎喎。哦，可能因為佢哋呢度捕魚就更加啦，因為防水㗎嘛，係嘛？其實我如果係即係平時我唔拍片嘅話咧，我真係可能就咁樣買杯咖啡，跟住就坐喺度，因為呢度咧仲要咁樣曬住太陽咁樣啊嘛，但係作為一個稱職嘅 YouTuber， 我都係帶大家行下啦。好得意啊！佢呢度好似喺個海邊嗰度有間小屋仔，跟住入邊咧全部都係啲叔叔喺度傾偈嘅。佢哋真係圍埋坐喺度傾偈嘅啫喎，好似咧圍埋喺度打麻雀咁，但係冇玩緊啲咩嘢。啊！呢度就係咁樣，沿住海邊有好多餐廳，大家可以踩下單車，亦都可以咧坐呢啲遊船嘅。但係今日我哋個行程就冇包呢個遊船。其實佢呢度嘅感覺咧都幾似西貢嘅，你哋覺唔覺啊？不過都真係咧，漁村都係大概係咁嘅樣。哇！呢一度佢有得買呢一個喎，傳統嗰個 pancake 喎，仲要係有好多種唔同嘅味道。有曲奇、士多啤梨、raspberry， 乜嘢都有。哇！佢哋呢度食嘅嘢咧，都真係好多都係同海鮮有關。呢度全部都係炸嘅海鮮嚟喎。呢一度咧，佢係可以俾你影相㗎。係你見到呢個幾得意？佢就係着住荷蘭嘅傳統服飾啦，戴住呢頂帽，跟住佢哋咧都係着住呢一個木屐嘅。咁樣影都幾得意喎！佢仲要有個好夾嘅背景啊！如果我有機會可以登喺呢一度，哇！呢個我冇睇錯，你哋覺唔覺得佢好似一個香港嘅藝人？好得意啊！睇下呢個男人，我都想影嘅真係。哇！1920年已經開㗎啦，睇先。係 ，May I know how much for one photo? How many persons? Oh, just me. 21.50. 21.50. So, how long does it take? 15 minutes. 50 minutes. Oh. 你又點會估到我轉眼間就變成咁嘅樣嘅啫？哎呀，搽翻個口唇膏先，21蚊歐羅，即係86蚊左右，216蚊左右，連2張細相嘅，或者1張大相，咁啊唔理幾多張相啦，影1張相都覺得好得意啦，係啊！真係可以試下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影相啦，然後入到嚟咧，佢呢度係有一個背景板嘅。Okay, because I see that man. Okay. 哇，好正啊！入到嚟咧，佢呢度咧係有幾個唔同嘅背景板嘅。咁啊，頭先咧我就係影咗呢一個，好似喺個火爐面前啦。跟住咧，亦都有呢度最多嘅呢支綠色嘅屋仔啦，有呢個航海啦，跟住哇，真係唔錯喎！佢仲俾我咧，即係着住衫，跟住之後可以自己咁樣周圍再影下咁樣，都幾得意喎！哇！呢一對鞋唔係講笑。非常之好着，但係咧又比想象中冇咁辛苦，即係有啲似着緊高踭鞋咁樣咯。翻個封面相嘅，笑死啊！好正啊！著一張相就曬咗出嚟啦。我揀咗張大張，我一時腦諗唔到，我到底要1張大好啊，定係2張細好咧？咁我要2張都冇話邊個去送俾佢啊，所以我就揀咗一張大嘅。好啦，又夠鐘集合啦。雖然都談到啲乜嘢，但係咧影咗張相，我已經係非常之開心啦。好難
轉眼間就嚟到晚飯時間啦。我開頭應承咗大家，我會帶大家食一啲荷蘭傳統嘅嘢食。咁今日咧我就嗌咗一個係有3個 course 嘅嘢食。你睇唔到添。呢一度有一個pea soup， 即係豌豆嘅湯啊，咁就係好出名嘅。咁啊，我都唔知另外嗰個係乜嘢。總之咧，佢就話係 traditional 嘅荷蘭嘢食。咁我哋就買起啦。好得意啊！佢呢一個湯咧係會俾一個咁樣好似有個bacon 啦，跟住下邊咧有一個好似豬血糕咁樣嘅嘢嘅喎。試下先，試下。哇！佢就咁滗落去咧，勁似係豌豆蓉啊，即係唔係漿咁樣嘅質感啊。真係好似食緊豉蓉咁樣。不過係我想要嘅嘢。佢入邊咧仲有啲腸嘅，有一啲煙燻嘅香腸。試下呢一個豬血糕咁嘅樣。食落去咯，好似係用豆整成嘅一個糕嚟嘅，完全唔係豬血糕咁嘅味。幾得意嘅。哎呀，主菜嚟啦！哇，佢話好熱啊個點，噔噔噔噔，哇，係我想要嘅嘢啊！我頭先咧睄到隔離台咧就係送咗呢一盤嘢，跟住我默默咁望住，我心諗好想食佢嗰盤啊！點知原來我就係嗌咗呢一盤嘢啦。點解我咁想食呢啲嘢？我好中意食呢啲咧，即係點講啊？你會感受到佢呢一啲嘅所謂傳統嘢食咧，係應該係嗰啲好耐以前嘅人用一啲好簡單嘅食材，然後咧就攞嚟係飽肚嘅，而唔係話整到好精緻嗰啲咧。我就係好中意呢一啲嘢食啦。你睇下呢一個，你話咁樣仲唔係攞嚟飽肚係嘛？等我呢個味蕾可唔可以試到佢啲3嚿薯蓉有啲咩分別先啊？唔係好試到，但係幾好味嘅。佢係即係我食到好大陣黑椒胡椒味咯。呢個綠色呢一嚿，試下呢一個橙色嘅先。都唔係好試到。咁啊，呢一個咧，我大概估到係咩啊？試下。哇！呢個好得，呢個白色呢一嚿啊，我聽到佢講話係沙喎，咁我就諗應該係類似我哋食嗰種德國腸咧，咪有嗰啲酸菜嘅，呢個應該就係佢啦。同埋因為佢個酸菜咧好多水分㗎，所以咧你食落溝埋嗰啲番薯咧，有種 balance 咗嘅感覺，唔會話一劈結啪啪咁樣咯。我中意呢個好特別。試下佢呢一個嘅肉餅，佢肉餅咧，你見到佢入邊應該係溝咗啲洋葱啊，我估下。哇！佢呢個嘅肉搣波咧，好似 IKEA 嗰隻，同 IKEA 嗰隻好似。好，最後用呢一個嘅甜品完美作結。呢一個3個 course 嘅 menu 咧就要24歐幾咁樣啦，應該又要加埋嗰啲咩稅啊嗰啲，咁啊100幾蚊咯。哇！呢個佢哋都係話係佢哋嘅傳統嘢食嚟㗎，我估唔到又幾夾㗎喎。佢咧就係有呢一個嘅 yogurt 啦，配雲呢拿味嘅吉士，係啦。咁啊下邊咧仲有啲糖漿，又真係幾好味喎。嗱，聽日咧我就要趕巴士去德國啦，但係我希望可以一早起身帶大家去睇到一個市集。我嚟歐洲點可以唔帶大家行市集啊？你話係咪啊？咁啊，我哋就聽朝見 ，Cheers！地鐵初體驗，Amsterdam 嘅地鐵都好乾淨同埋好新㗎，好新㗎。
間 cafe， 點解會咁咧？因為頭先經過個 market 咧，跟住見到佢好似仲開緊，有少少冷清嘅感覺，再加埋落雨咧，我覺得穩陣啲。我揾間 cafe 坐低食下嘢先。佢話我唔係啦。佢係好簡單㗎，即係將嗰啲番茄醬啊、番茄啊，即係整到一個醬咁樣啦。跟住咧就上面就直接係打3隻蛋落去。我諗佢就係咁樣焗出嚟。跟住上面咧就配一個嘅沙拉刀。跟住呢度環境咧都好舒服啊！佢雖然喺 Google 都算幾高分，我都喺 Google 揾到佢。咁但係嚟到咧又唔會話好多人好滿啊！嚟呢度3-4日咧，我覺得綜合嘅感覺咧就係我喺呢度遇到嘅本地人咧，都令我覺得好舒服嘅。即係佢哋咧係都好 nice 嘅，而佢哋嗰種 nice 咧係好踏實嘅嗰種 nice， 好實在嘅嗰種 nice， 即係唔會話表面嘅 nice， 而係佢哋就真係好似由心底裏 nice 出嚟咁樣嘅感覺。所以我都係令到我幾中意 Amsterdam 嘅一個原因。我食下咧，越食覺得佢越好味，跟住 search 下佢係邊一度嘅菜式，跟住發現咧原來佢係北非嘅菜式，佢叫做 shakshuka。你查 YouTube 咧就會見到好多佢嘅做法㗎啦。我覺得咧大家可以翻去自己試下整。都食光光啊！進入咗呢一個叫咩啊？艾伯特市場啊，係咪咧？艾伯特 Albert 應該係，你見到咧嗰個感覺都幾冷清下嘅係嘛？係啊，勁多鋪頭都係冇開咯。哇！呢一度簡直瞬間翻咗去花園街咁嘅感覺。我見到咧喺呢一度好多人都會孭類似呢一個咁樣嘅袋，當然唔係呢個牌子啦嚇。但係咧，我諗緊係咪因為佢哋成日都落雨踩單車，所以個袋咧一定要係咁樣防水嘅。啊，呢度都有得賣下啲鮮花嘅鋪頭。喂，搞唔掂喎，做咩全部都唔開鋪嘅？哦 ，OK， 我見到遠方好似係有開嘅。啊，呢一度咧都有得整呢一啲傳統餅啊，嚇嗰個窩夫。你見到咧佢係直接喺嗰度整煎餅，跟住咧會加埋啲餡，整完2塊餅咧中間夾啲醬就合埋佢。哦，幾好喎！佢咧有啲係可以直接買嗰啲邊碎碎，即係其實都係食得嘅。而家應該真係好凍啊！係咁啊，噴幾個仲有啊，係啊！我上網睇咧，佢話呢度真係當地人都會嚟買嘢㗎，所以你睇下佢係有得賣海鮮㗎，好多款未見過嘅魚。突然間好似去咗濕貨市場咁樣啊，全部都係賣花生啊、甩屎啊。呢度咧有得賣啲水果乾、芒果乾嗰啲，係咪 feel 到？完全係毫無鬥志啊！同大家介紹，喂，咁冷清我好有鬥志都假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我都覺得為咗呢個嘅無謂掙扎啊！咁啊，今日集咧就嚟到呢一度唔得，想靚啲唔擔遮都唔得。咁咧呢一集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雖然咧作結就嚟咗一個比較冷清少少嘅市場，但係成個 Amsterdam 之旅咧我都係好 happy 嘅。咁啊，今一集就嚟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一集德國見，拜拜。